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嘅 Training Hamble 咧 Podcast 嘅第二集啊，咁大家見到咧，我哋三個隻眼咧都係咧細掹掹，就因為我哋啱啱起身，我哋依家8點幾咁樣真係錄咧，係啦，咁啊大家將就下要少少時間 warm up 嘅，咁大家好，我係阿朗啊，咁我係教練啊，咁啊，文婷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文婷。係子朗， Hello，我係志朗。係啦，手球界嘅子朗，係手球界最叻打手球嘅子朗，係，咁就呢件。咁嗰次 podcast 咧，就我原本 Trinity 就得我同文婷啦，最近咧咁我哋就叫咗子朗加入，咁我哋真係形成咗一個三角形啦。咁啊，希望可以提供一啲更優質嘅手球 content 俾大家去知道。即係我 make sure 我錄緊先。今次個 podcast 咧，咁就廢話不多嘅，佢圍繞翻我哋未來要做嘅課程嘅。咁我哋未來都 plan 咗，其實 plan 咗幾多嘢嘅。咁最近嘅一個課程咧，咁其實就係我哋嘅控球護衛啦，以攻擊為主啦。今日 podcast 就想講兩樣嘢嘅。咁第一樣嘢就我希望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未來嘅目的，係啦。咁我哋未來推進嘅方向同埋課程嘅目的，咁啊主要大主題喺邊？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圍繞翻四個課題啦，就希望可以圍繞每個 topic 去做一啲比較詳細啲嘅解釋。咁大家喺 IG 度睇到一啲比較簡短啲同埋一啲精華啲嘅解釋。咁希望大家撳落個 podcast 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到一啲比較詳細啲嘅解釋。咁可能由文婷同埋子朗去解說多啲關於手球嘅嘢，咁喺從旁就喺其他角度，可能喺身體角度去俾大家一些意見，咁啊令大家可以清楚地了解到。我都知道可能可能呢個 topic 啊，又或者呢個 project 啊，可能喺手球界係屬於新嘅，又或者可能係屬於一個比較特別嘅東西。咁呢個整合就係大家需要適應，同埋大家需要了解多啲。咁大家需要知道咧，其實究竟你參考緊啲咩，你究竟學習緊啲咩，同埋究竟你點解會有需求去做呢樣嘢？佢究竟可以提升到你啲咩？個 podcast 佢主要目的就係咁啦。咁我哋主要開始啦。咁我就會以問問題為主嘅，係啦。咁兩位咧就會以答問題為主啦，係啦。咁佢答問題嘅之後咧，咁我就會喺旁邊咧，咁睇下有啲咩需要用身體嘅角度去補充下咧。咁我哋就會將兩樣嘢啦。咁的咧，咁我哋其實有兩個。OK，咁我哋會逐個逐個去講。咁第一樣嘢咧，其實我哋就想去提升，即係每一個運動界別，你知道香港運動員就係每一個運動員都非常之努力，係咪？咁香港資源又唔係話好似外國咁多，咁我哋希望透過呢件事去提升整個手球界嘅意識嘅。咁呢個係我哋第一個 topic 嚟嘅。咁我哋可能請文婷開始去分享下佢嘅觀點先。咁我相信好多手球運動員都有自己觀點啦，係咪？咁啊，子朗係教練，咁文婷又係教練，咁請文婷分享下。咁我就分享咧，以球員嘅角度去點解呢一個誒訓練營係咁重要啦。因為我作為十幾年球員嘅身份，咁咧我好多時候都會遇到啲好無助嘅 moment 啦，就係咧我經歷過好多唔同教練嘅教導啦，跟住咧好多教練都有自己嘅一套。咁係 which is good 嘅，咁但係呢有陣時個教練咧就會叫我哋做好多唔同嘅嘢啦，例如最基本嘅可能叫我過波嘅時候，個步伐橫啲，跨大步啲，即係我頭腦咧其實係完全理解，我都 picture 到個畫面，但係咧當我實際做嘅時候咧，我個身體完全係做唔到，我都想跨，但係我跨極都跨唔到，咁佢叫我快啲，咁我又快極都快唔到，呢一樣嘢就係一啲好無助啊，有啲困喺球場度好困擾我嘅一啲 moment 咯。咁十幾年咁，總會有失敗嘅時候啦。咁我哋呢個 workshop 咧就係結合咗我哋三個唔同嘅角度啦，即係我哋又有運動教練啦，我哋又有球員啦，又有手球教練嘅角度啦。咁希望整合咗我哋一個視野去到協助我哋提升我哋副位控球，亦都係我同子朗打嘅呢個位置嘅大家嘅進攻力咁。我曾經咧就係聽過咧，即係大家可能喺即係因為我前幾年開始，大家即係大家習慣喺 IG 度學嘢，即係都方便嘅。咁你見到可能會有簡單地有兩派啦，即係講運動訓練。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就係咁就超級無敵專項訓練嘅，即係可能咧佢需要個專項佢個 gym 嘅訓練就完全 exactly 好似佢打波咁樣啦。OK，又或者好 mimic 個 pattern 嘅。咁呢可能一派，咁第二派可能就話你冇噶，即係你咧做general 嘅啫。你喺 gym 度做 training 咧，所有運動員都係差唔多噶啦。即係你應該喺個 gym 入邊做 training 咧，應該睇唔出你做咩運動嘅。咁可能大概有 roughly 兩派，即係最極端啦，係咪有兩嚿嘢？咁
有時咧，我哋做即係可能手球專項，佢需要去佢需要某個特定嘅身體條件，即係我哋需要所有身體條件啦。但係可能佢某個專項就係加多啲獨特性入邊咧，有時我哋的確需要就係佢某程度嘅獨特性先可以捕捉到嗰樣嘢。即係可能頭先文婷講嗰樣嘢就係可能話我哋做某個技術嗰陣時，OK，我思想 capture 到，但係我可能我身體佢 capture 唔到嗰樣嘢。咁有時呢樣嘢佢係一個專項技術嚟嘅，佢未必就係咁做體能就可以得到嘅。我覺得個 idea 就係咁樣咯。所以我哋其中一個部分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喺個技術同訓練中，佢某個程度係有 overlap 嘅。咁當然啦，我哋唔會話啊，你體能唔使練噶啦，你唔使練大力啲，你唔使練跑得快啲。no no no，嗰啲全部都非常重要嘅。只不過我哋經常性忽略咗嘅就係可能頭先就係文婷講嗰樣嘢，咁就補充下啫。咁交俾子朗啦。我嘅話咧，咁我就再簡單多少少啦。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同埋文婷其實就係香港隊嘅成員啦，都打咗好多年。咁我哋一路以往近嘅由日韓啦、台灣啦，咁我哋都已經吸收咗好多國外嘅技術。咁是即係幫自己增長自己嘅球技又好啦，或者想嘗試將外國嘅手球技巧帶到香港都好啦。咁我哋一路都有個目標，就係想提升即係香港手球嘅水平啦，或者令到香港手球嘅嗰個多樣性更加之好嘅。即係適逢我哋全運會啦，其實男女子隊都好咧，都攞咗好多資源去做海外集訓。咁我啱啱對上嗰年準備比賽嗰陣，仲去歐洲添。其實有好多好新奇嘅意識啊，或者技術想帶翻嚟香港手球界嗰度，咁啊幫翻成個球壇去繼續發展進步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好簡單好，即係當初嘅嗰個原意啦。咁而且我自己都成日會有個疑問就係我見到人哋打 NBA 嘅話，會專門有一啲技術訓練員。又或者會成日搞啲 training camp，係會分位置啊，或者會分一啲唔同嘅 topic 咧，去幫到唔同嘅球員同甚至乎教練嘅。咁但係我察覺到原來我哋香港呢個市場一路都好缺乏呢一種類似嘅一啲課程啊。咁我就自己覺得我就算做教練都好，其實我教3-4隊波，咁我可以去將呢一啲嘢帶到俾成個球壇嘅嗰個能力咧係好有限嘅。咁啊遇到 Trinity Handball 另外嗰兩位啦，咁都好希望借住呢個機會咧，就將我哋學到嘅嘢咁分享俾大家啦。係啊，呢個就係當初我哋希望傾嘅時候咧，提升成個手球界嗰個 awareness 喺邊啲位咧，其實都係類似咁嘅背景嘅。即係我哋第一個目的，我覺得大家都足夠理解㗎啦。咁我哋第二個目的咧，其實就係我哋對準技術訓練咧，我哋希望就係用以下嘅4個 topic 去分別去話俾大家知道，咁大家有啲實際嘅理解。咁我頭先都講過啦，即係我哋希望就係將我哋有一個好 general 嘅一個人個身體成為一個人嘅體能。點樣可以令到佢 afford 到成為一個運動員啦？無論係咩運動員，OK，呢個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就係當你越嚟越專項嗰陣時，當你打到可能越嚟越高級嗰陣時，你可能講緊嘅就唔係一個人跑得幾快、叫幾大，可能呢啲唔係講緊嗰樣嘢。又或者佢唔係講緊數據咁簡單，佢其實講緊好多其他嘢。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嗰個部分擺入去我哋個 course 度，又或者我哋教緊嘅嘢咧？係咪咁？我哋想做嘅，我哋其實就做嗰個對準就係希望有呢個意思，希望我可以 target 到嗰個某個程度嘅 overlap，同埋佢越嚟越獨特嗰個位。咁我去做到。咁阿子朗咧頭先有講到咧，咁就係佢話，即係我哋都提到就係我哋諗住去分 position 嘅，就係分咗嗰啲位置。你可唔可以講下就係點解咁重要去分位置？即係點解我哋唔可以 general 就係分上身下身啊？成呢個可能講遠少少啦。你每個人喺香港又好啦，喺第二度又好，開始接觸手球咧，其實一定係會經過一個練基本功嘅階段啦，之後會開始吸納到其他啲高階啲嘅技術啦。去到我哋真係做代表隊啦，接觸到外國嘅個國際賽嘅水平啦，甚至乎接觸到職業聯賽嗰個水平咧，發覺其實你再慢慢向上練，去到更加高嘅一個層次嘅時候咧，調翻轉頭，所有嘅一啲手球運動員咧，係反而會專注喺點樣提升自己嗰個基礎技術嘅嗰個效率。咁基本上就係由一啲高難度嘅嗰個取向咧，就變反璞歸真翻啦，就會好着重自己基本動作嘅嗰啲細節。咁我哋永遠都只係想揀一啲最有效率嘅動作嚟做，再慢慢演變到咧，就係我接觸到嘅一啲職業水平手球啦，或者係國際水平嘅手球咧，其實佢哋係好似將自己打嘅位置，例如我係一個副位啦，例如可能你係個龍門咁樣啦，佢哋就會將自己嘅嗰個位置咧，好似個人嘅運動項目咁樣去訓練，即係可以係每一個位置用嘅所有技術細節都唔同嘅。咁慢慢就衍生到我哋呢一個課程咧，其實都會以翻我哋自己本人嘅嗰個位置為一個主題，咁啊學翻自己嗰個位置專門應該去應用嘅一啲技巧同埋一啲細節，
咁我知道你咧，即係我哋之前可能開會啊，或者去討論嗰陣時咧，其實你都提出就係好多即係練習上同埋比賽上嘅一啲細節位嘅，即係我覺得係我哋經常性忽略到。咁陣間我哋講，我哋分享4個 topic 嗰陣時，咁你可以整字落去分享多少關於嗰方面，究竟我哋喺個 course 入邊，究竟我哋點解會做嗰啲機，即係睇落去有啲嘢係十分之基礎嘅，但係事實上就係佢當啲嘢配搭到一啲細節位嗰陣時，其實佢係十分 powerful，即係。就係 good 係一個 good foundation。咁我哋就去講下我哋4個 topic 啦。OK，我哋教 course 4個 topic。咁啊，我哋會請敏婷去分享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 topic 嘅。咁第一個 topic 就係加減速轉向啦。咁第二個 topic 就係我哋嘅專項步伐啦。咁第三個 topic 就係我哋投擲啦，我哋手球專項嘅投擲啦。第四個 topic 就係我哋有啲實戰嘅運用嘅。OK，咁我哋有4個 part，咁可能就大概 roughly 45分鐘一個 part 咁咯。咁啊，加減速轉向，咁啊叫敏婷，咁啊請敏婷分享下就係加減速轉向。咁我哋教啲咩？點解要教呢樣嘢？點解咁重要咁樣啦？好，我哋嗰4個核心咧，其實都係我哋進攻副位進攻嘅一個 flow 嚟嘅。就係一開始第一個核心加減速轉向咧，就係我哋嘅無球走動啦。跟住第二 part 就係專項進攻步伐，就係我哋接波啦。跟住之後就係一啲投擲去到應用咁樣呢4個部分。咁加減速轉向咧，頭先講過係無球嘅走動啦。咁好多時候我哋副位，因為球隊入面副位可能同埋 key 波係進攻第一個牽引嘅人，咁可能啲防守啦，佢又會對出啲啊，去到9公尺線啊咁樣嗰啲，咁我哋就要靠一啲無球走動啦，令到我哋同個防守有一個最有效嘅位置去到做牽引咯，跟住亦都係要做一啲戰術嘅走動啦，你都要啲加減速嘅轉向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幾個動作啦，咁我哋就練我哋嘅唔同重心嘅轉移啊，向前啊，左右啊，令我哋拉出一個最有效嘅搶點嘅一啲位置咁樣咯。子朗有冇啲咩補充？或者咁講啦，我加減速轉向咧，主要就係集中喺我哋冇限制步數，即係未持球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點樣去完成一個加減速啦？咁啊喺球場上面咁啊揾到一個有利嘅位置，係啦，或者可以我哋將我哋無球走動嘅時候嗰個做嘅一啲動作咧簡化咗去，例如我依家永遠都只係會向4個方向加速，我唔會走斜線嘅。咁啊向前加速，跟住減速，然後向後會點樣做咧？然後原來打手球我做無球走動嗰陣，其實我係可以好似平時跑步咁樣，係對住某啲方向去跑嘅。咁我哋都希望喺第一個部分嗰度會重點提到先啦，令到大家 build up 咗嗰個能力先，係啦。咁慢慢去到第4部分實戰嗰陣咧，就真係攞出嚟俾大家喺唔同嘅情形之下咧，判斷我哋點樣應用翻相關嘅技巧，咁盡量幫大家建立到一個有系統嘅進攻。或者我哋成日都講咧，就係你話化繁為簡咧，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化繁為簡嚟？可能let's say喺呢個無球走動，佢可以點繁法，可以點簡法？無球走動嗰陣咧，咁我哋冇步數限制啦，其實可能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流派，五花八門。有啲人就會話，我做無球走動嗰陣，我走嘅路線可能可以跑一個曲線。可能我哋一啲接觸過歐洲手球人咧，就會覺得我哋喺無球走動嗰陣一定要跑一個直角嘅，跑到個好靚嘅直角先至會製造到我哋應有嘅嗰個進攻嘅嗰個效果。咁係啦，呢個課程當然啦，係因為我哋主導嘅話咧，我哋都會主張翻係做到轉向嘅時候咧，最少要做到個好靚嘅90度。咁你喺進攻嗰陣嗰個效果就會更加之明顯啦。呢個都係嚟緊個課程會喺課程入邊咧再詳細啲咁樣解釋點解我哋咁主張無球走動又好啦，甚至乎我哋持球進攻嗰陣又好咧，係唔可以走一個大斜線。咁去到課程上面咧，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個身體咧去學識，我以後打手球嗰陣，我都可以走多個好靚嘅90度，自然就會做到我哋心目中想要嘅效果啦。咁我覺得子朗講呢樣嘢都好關，就係頭先敏婷我一開始講出嚟就係，即係可能你嘅技術同個身體係真係要互相配合，你先可以走到去。即係如果你一直想就 OK，我要打開個 angle，我要有多啲 option，我要有多啲出手嘅 option。你想 angle 打開晒，但係你個身體永遠做唔到嘅，或者你嘅體能訓練就係完全冇喺呢個技術入邊去 work on 任何嘢嘅，咁嘅話你又做唔到，係你又好難 execute，你已經冇咗一半嘅優勢。第二部分啦，第二部分就係我哋嘅專項步伐啦。咁專項步伐咧，一開始咧，我同阿敏婷喺度 study 嗰陣時咧，咁一開始咧我哋都冇乜頭緒嘅，其實即係一開始我哋做嗰陣時咧，都唔知做乜，即係因為比較新。咁我自己冇打手球，咁我哋要啲時間去
去 integrate 下。咁發覺我哋整嚟整去咁咧，我哋就都揾到一樣嘢，就係佢幾簡單嘅，但係佢都幾貼地同埋即係有用嘅。我自己覺得都有下志昂講嗰個即係化繁為簡嗰個咁嘅效果喺入邊啊。咁啊，請文婷分享下。轉項進攻步伐啦，就係由無球手動之後就變咗我哋接波啦。咁接波之後，咁我哋有限步數嘛，0、1、2、3，我哋就要喺呢幾步入面揀到一個最好嘅位，一係我射波，一係我就製造咗個空間俾隊友。咁所以嗰幾步咧，我哋係一定係好 sharp 醒噶啦，我一定要牽引到個防守。頭先講嘅90度角，其實我哋都會想放喺呢一個過大位、過細位嘅一啲步伐度，咁樣我哋先會最令個防守好難去到防守到我哋咯。咁就點解我哋會將嗰個加減速轉向同埋轉項步伐分開咧？文婷都講到啦，第一就係持球之後步數有限制啦。咁我哋無球嗰陣，我哋可以好似平時去做衝刺跑步咁樣，成個人轉向冇限步數。依家持球啦，咁我哋喺手球固有嘅規則0、1、2、3之下咧，你每一步嘅嗰一個動作效率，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每一步嘅嗰個力量輸出咧，就係你同其他球員嘅嗰一個好大嘅分別。喺出面比賽都見到話，真係打到去最高水平都，佢都唔同你講咁多道理啦，係啦。其實佢哋就係將嗰個0、1、2、3嘅嗰個步伐做到極致。點解佢哋咁大力？點解佢哋咁快？點解佢哋橫移嘅幅度，然後由橫移轉向直線加速嘅嗰個效率係比人哋高咁多咧？就係因為佢哋好着重嗰個細節嘅部分。咁我哋都當然會喺課程入邊提到點樣去幫大家去提升大家嘅嗰個動作效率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將嗰個專項嘅步伐咧，會自己分開。佢唔係一樣新嘅嘢嚟嘅，其實佢都係喺我哋上一 part 第一部分嗰度咧，係有好多共通嘅地方。咁我哋喺第一 part 嘅時候已經會同大家做好咗一啲直線加減速嘅一啲基礎嘅訓練啦，幫你增強咗先啦。咁去到後邊，我哋依家做專項步伐嗰陣咧，就會再 base on 前一 part 嘅訓練，然後再幫大家去加強嘅0、1、2、3嗰度點樣再喺持球嘅情況之下去提升大家嗰個動作效率啦。咁其實嗰個即係我哋第一個 topic 做個加減速轉向，就係你當係我哋俾大家一啲基本嘅身體條件去做到0、1、2咯，即係基本上可以咁樣講。文婷，我想請你分享下就係嗰個，即係頭先咪話咧，就我哋要做到唔同嘅 angle 啊，又或者我哋需要有足夠嘅力量輸出啊咁。咁子朗提過力量輸出啦，咁即係佢都提過就係我哋上下半身需要連動嘅。佢需要連動到我哋先可以擺啲防守，要唔係就好容易被撞散。係個重心轉換啊，其實呢個都係身體上係重要嘅一個 topic。好，其實過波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機制係做緊啲咩咧？我哋當中咧，其實係加減速向前迎波嗰陣時啦，到我接波嗰下咧，其實有少少你會減速，然之後你個重心係會降低少少嘅。跟住然之後啦，你又會做完0、1之後啦，你個重心又會有唔同嘅高低啦。跟住其實2、3咧。即係向前跳起射波咧，其實佢係個 flow 咧係跟住0、1嘅，咁所以咧0、1步咧對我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個減速啊？而唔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有啲人向前進攻嘅時候咧，佢係好似撲住去，完全 control 唔到就撲落個地下，跟住就射波。咁可能對於學界比賽啊嗰陣時咧，可能都 work 嘅。因為你比較衝撞啊嘛，咁但係你去到出面比賽咧，你就會即係嗰個防守嘅力度太大啊，其實一嘢就其實會推走咗你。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做好嗰個加減速啦，係控制到個身體情況之下，我其實我唔係淨係一味向前，我係當中我停完，我仲係可以望住個防守而揀去左邊，你係揀右邊咁樣，所以都係俾翻身體嘅一個自由咯。咁當中我哋就會做啲動作啦，去練好我哋呢一個進攻嘅步伐，做好呢一個加減速重心嘅左右轉換啊。係啦，即係基本上就係我哋加減速轉換、加減速轉向，會俾一個身體條件去做0、1、2啦。咁其實個0、1、2咁，我哋有3，即係我當我哋有3 part 啦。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你見到我哋個課程個擺位咧，其實你見到係一步一步咁去 kind of 就俾你去 accumulate 上去。咁0、1咧就非常之重要，因為0、1嘅重心轉換咧，佢如果你可以成功重心轉換嘅話咧，佢就會有意義嘅。咁你個意義咧就會非常之靚仔嘅。咁你個意義就係 determine by 你嘅0同1會啊，你嘅身體條件做唔做呢樣嘢啊，同埋你嘅判斷，你作為一個手球員嘅經驗啊，加上你嘅身體可唔可以做呢樣嘢？咁我重心轉換可唔可以 handle 到？咁呢樣嘢我哋會喺個 course 入邊去講得好多，係啦，會同大家提供多啲去參考啊。
好啦，咁我哋第三個 part 啦，咁第三個 part 咧就係我哋嘅投擲啦，係啦，咁我哋都知道咧好多運動，我哋好多投擲嘅運動嘅，係好多掉嘢嘅運動嘅。咁我相信手球咧就當然同其他波會有啲唔同啦，係啦，咁我哋請子朗去講下咧，咁呢個手球專項嘅投擲啦。專項嘅投擲咧，我覺得打手球同其他投擲類嘅運動咧，有一樣最唔同嘅位置，就係我哋射門嗰陣係要越過個防守嘅。我諗大家有時會睇過，可能上網睇過啦，有啲人打棒球，或者有啲人玩可能簡單啲田徑嘅擲項都好啦，佢哋都會去想揾一個最有效率或者最好嘅一個揮臂啊出手嘅嗰一個方式。咁但係我哋打手球嗰陣，往往就要面對一個情況，我哋唔淨止要有一個好高嘅球速啦，去進行一個有威脅嘅射門，我哋仲要越過埋我哋前面嘅防守。特別我哋今次嘅訓練營啦，主題就係負位，咁我哋一定會面對情況，就係我哋要進行一啲遠射，即係例如越過我哋前面一個高大嘅防守去做跳射啦。咁啊，第二就係我哋有時唔跳嘅話咧，我哋選擇做一啲 running shoot 或者做一啲批手。咁所以咧，我哋嘅出手點咧，其實係好 specific，係揮臂咧係唔可以前過我哋成個人上身嘅嗰個平面嘅，即係我哋冇得隻手擺喺自己個身前面咁樣擺呢啲位度出手，咁我哋一定要喺一個好有限嘅角度之下咧，去完成咗我哋嘅出手。咁所以對我哋全身嘅嗰個上下身協調啦，第二就係對於我哋成個揮臂嗰個動作，第三就係去到我哋出手點個控制咧，特別喺負位嗰度會有一個好高或者一個好特殊嘅要求嘅。我自己想同大家總結下，就係可能我自己幾個觀點咧，就係我覺得最大嘅唔同就係 timing 啦，你投擲所容許嘅時間啦。作為一個球員，我覺得最大嘅可能都唔係身體機制，係個 game 本身，睇係個遊戲同埋個比賽本身佢嘅考慮，即係每個佢嘅考慮係多好多嘅，即係相信可能都會唔同啲，可能同棒球啊，又或者其他可能閃避球啊，可能係其他，即係每個球隊都有自己嘅球場判斷。我覺得所有加埋啊，例如即係我講嘅出手點啊、戰術考慮啊、身體需要嘅動態啊、timing 啊，又或者身體所需要嘅剛性同埋柔韌度啊，成日咁其實都會佢作為好多嘅考慮。文定咧？副位頭先講嘅，我哋出手個時間啦、出手點啦呢啲，係咯，都係會等個無論係個防守點樣 predict 你幾時去做遠射，或者個龍門去到 predict 你個出手點，我哋有更多唔同嘅出手嘅角度啦，即係我高點、我批手又好，點樣避手出到個波都好，呢啲都係會增加到我哋嗰個進攻能力啦。到時就會做一啲身體嘅訓練，就係對準到我哋嗰啲肩胛骨啊、手嘅一啲剛性啊，去到做一啲訓練咯。係噶啦，咁依家我哋講下佢實戰運用啦。咁去到最後一 part，我哋知嘅無球走動，咁我哋嘅專項步伐，我哋嘅投擲嘅一啲機制，咁全部擺埋嚿嘅。咁我哋就會將佢擺落去實戰度。咁只我分享下我哋會做啲咩啦？第一件事我哋就會喺未攞波之前就聚焦咗點樣去揾一個無球走動嘅最佳路線啦。咁我哋將副位啦同埋 key 波擺喺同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對嗰個龍門嘅嗰個角度其實好似嘅，即係我哋打面嗰三隻嘅人咧，係長期都係正面咁樣面向個龍門。咁我哋前面嘅訓練營第一 part 已經學咗無球走動啦，我教咗你點樣做一個好靚嘅直角嘅轉向啦。咁我哋究竟點樣喺實戰嗰度建立自己路線咧？因為我哋會面對好多唔同嘅防守嘅策略，有時可能佢會同我嘅距離好遠，有時可能我去做無球走動嘅時候咧，我哋考慮個路線咧係究竟幾時我喺大位喺個防守嘅右邊開始做一個直線嘅轉向啊，定係我哋喺一個低啲嘅位置度做直線嘅轉向咧？咁其實我哋會留翻喺最後一個部分實戰嘅應用嗰度咧，慢慢去教大家逐個 case 咁樣去揾出屬於大家嘅嗰個最佳嘅走動路線嘅。咁務求喺我哋未攞波之前咧，就要製造到一啲我哋心目中想要嘅情景，係啦，或者我哋可以攞到一個先機，咁去增加我哋單打嗰個成功率。咁啊，不如敏婷去講下，就係可能喺即係防守者嘅方向去講下，即係頭先子朗講嗰個可能係視線外、視線內，又或者啲無球走動嘅重要性，即係點樣可以喺無球走動嗰陣時，即係嗰樣嘢已經決定咗，就係可能你對個防守者會造成幾大威脅。子朗講到嗰個喺個防守嘅視線以外咧，其實係預判咗個防守嘅預判。即係咧，防守最難嗰嘢就係進攻嗰個人未攞波，咁我就要望住攞波嗰條友。
咁我有陣時咧，可能就望一望過去，咁呢個時候咧，進攻嗰個人啦，譬如子朗進攻，咁子朗咧就會衝去我個盲點位，然之後嗰陣時已經做咗幾步嘅起動啦。如果個波傳翻俾佢咧，其實我已經蝕咗佢預先跑咗嗰幾步嘅起動啦。咁我就好容易對錯位啊，即係作為防守就會對錯位啊，佢就好快就會搶咗個點，或者我根本完全係失晒位，咁佢就更加容易牽引咗我。我就算點樣追住佢都好咧，我都係死推難推咯。我點樣都要隔離嗰條有補位，咁佢就會令到球隊可以創造一個突破位。之後咪有嘢補充。係啦，咁我都補充少少啦。我哋啱啱喺度講起一個情況，就係我哋想製造一啲我哋想要嘅情景。咁我哋如果可以做一個好漂亮嘅無球走動，就攞咗個先機，甚至完成咗我哋嘅進攻，當然最好啦。咁但係我哋前面除咗無球走動之外咧，都學過點樣去用你嘅專項步伐去再完成你嘅進攻啊嘛。就係我哋除咗教大家點樣喺判斷防守嘅嗰個企位啦，揾出你一個最有利嘅無球走動路線之後咧，就係教埋你啊。假設我做咗一個好靚嘅無球走動，但係防守可能好壓力或者係能力都係會正對咗我哋，係啦，令到我哋一定要做專項步伐咧。究竟我哋再點樣去揀走大位定細位，走左邊定右邊咧？呢個會好似教大家寫劇本咁樣，就係我走呢一個進攻路線嘅時候，我就已經預設咗我嘅防守係會有啲咩反應。咁如果佢真係揾到一個佢自己最佳嘅嗰個防守策略，再正對翻我哋究竟呢個情況之下，再揀進攻嘅方向應該去邊度咧？呢個都會留翻喺實戰嘅嗰部分同大家解釋，就係慢慢去建立一個屬於自己嘅進攻系統。你做一條咩嘅無球走動路線，你就必然會遇到2至3種情況。去到嗰2至3種情況，你嗰個情況之下，仲有啲咩屬於你自己最好嘅進攻策略咧？就係課程入邊嘅部分啦。可唔可以講多啲就係關於即係 let's say 我哋依家去到專項步伐去到投擲咧，可唔可以講多少關於出手選擇？即係可能我哋有啲咩情景，我哋點樣唔同出手，咁佢點樣影響我哋？講得深入少少啦，或者講得具體少少啦，就係我哋喺埋去打嗰陣咧，我哋一定要判斷防守嘅嗰個企位。咁如果佢同我哋距離好遠好遠嘅話咧，我哋當然可以係經歷我哋嘅無球走動，我哋個人本身嘅加速嘅嗰個速度已經好高啦。咁我哋做一個跳射咧，其實係好輕鬆嘅。但係去到高水平啲嘅一啲對手咧，佢往往都會限制咗你可以加速嘅嗰一個距離。咁變相咧，我哋特別打 key 波啦、副位啦，現今嘅手球咧，你跳射好強，其實未必有一個發揮嘅嗰個空間，就因為防守都好快，係啦。咁慢慢我哋要適應個球場嘅變化咧，就 key 波副位咧，就更加之要着重開發自己喺唔跳嘅情況之下咧，就完成到一個射門。簡單啲嚟講，就係 running shoot 同埋批手。咁要做好 running shoot 同埋批手，或者你要令到自己身體有呢個選擇嘅話咧，我哋就係要第一件事提升去令到我哋投擲上嘅嗰個能力啦，要有一個好好嘅基礎先啦。即係我唔可以埋到去進攻見到個機會嘅時候，原來我係冇練過，或者我唔知道我呢一下出手個身體去點樣喐。咁我哋前面嗰度都專登有一45分鐘嘅時間咧，就係同大家了解一下，我如果想去練一個高點嘅出手，究竟我投擲上嘅嗰個動作係應該要點樣做？我應該點樣教識我身體去做好一個高點出手，令到自己記住咗嗰個動作先。咁去到我哋真係實戰嘅時候咧，我就可以見到個機會，唔使再專登諗啦，我自己已經知道嗰個動作點做，咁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快嘅出手啦，或者一個好有威脅嘅射門啦。咁呢個都係希望我哋喺實戰嗰度可以達成嘅一個目標。咁大家可以見到就係子朗提過，就係佢唔係普通掉粒波咁簡單啦。咁大家打手球都知道，甚至係可能比賽嘅變化，或者比賽不斷嘅進化，有一對唔同 level 嘅對手啊，限制到可能你出手選擇可能係 running shoot 或者批射係最好嘅。咁都呢兩樣技術都係非常專門手球嘅技術嚟。咁你籃球唔會有可能同手球唔同啦。呢樣嘢係需要。係我哋 specific 嗰個 part 嚟嘅，即係身體訓練 specific 嗰個 part 嚟。如果你可以擺對準，我哋可以擺相應嘅身體訓練落去 improve 兩嚿嘢嘅話，咁你第一樣嘢你唔會浪費好多時間去做其他嘢啦。第二樣嘢你做嘅嘢一定係對準翻個 result。所以其實我哋講緊需要好獨特嗰一 part 係呢一 part。我覺得子朗係提出個觀點啊。文迪咧，我覺得如果我wrap up 翻成個課程，再專注喺化繁為簡呢一個部分咧，我覺得我哋挑選嘅動作咧，好似係嗰啲預製菜咁啊！即係其實我哋已經係點解我哋會分到
一個 workshop 就講咗咁多嘢咧？因為我哋當中我哋唔會做好多無謂嘅動作，而係我哋真係好對準嗰個技術，咁我哋就要揀嗰個最 effective 嘅動作咯。即係我哋唔需要做好多無聊嘅嘢，我哋唔需要教你切菜、洗菜，我哋已經係有個預製菜俾你，你只要做呢一個動作，你就會又會理解到球場我點樣應用啦，我又會個身體又真係開始允許可以做到呢個技術出嚟咯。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賣點啦。我同意你講咩嘅，但係我唔好同意你預製菜啦，大佬。我哋邊有咁 cheap 啊？我覺得會係我哋俾個 recipe 咯，即係你唔需要揾，即係你唔需要摸咯。你即係我俾個 recipe 你，個 recipe 就係99.9% 會做到一個好好嘅菜式出嚟。唔知我咧有冇補充？咁我都再補充多少少啦。啱啱我哋好專注喺實戰嘅嗰個單打部分，咁我哋打key 波副位，咁我哋一定係全隊進攻力最強嘅球員嚟嘅。前面都幫大家去令到自己身體有能力去提升大家個進攻嘅威脅啦，或者教埋大家點樣去完成嗰個進攻。咁永遠去到實戰上就係冇可能成場波40球都係我入晒嘅。我哋打 key 波打副位咧，再去到更加高水平咧，就我哋要學下點樣去同人配合啦，又或者點樣去觀察場上面嘅嗰個情況。就係我哋除咗教你去完成你嘅射門之外咧，我哋仲會喺後面嘅嗰個部分咧，教埋大家點樣同其他位置嘅人去做配合。講少少啦，就係假設我哋做無球走動嘅時候，如果我哋未做自己嘅專項進攻步伐，去到我完成咗無球走動接波嘅時候，我發覺防守已經錯位啦。咁嗰啲時間我仲使唔使一定要自己射咧？定係原來嗰一個情況之下，我見到個防守已經錯位咯，我都唔使進攻啦，我就直接攞去個波就傳就得啦。咁我哋當然會同大家去提升咗自己個進攻嘅威脅先啦。去到後面就會開始有啲2打2、3打3嘅小組，教大家點樣喺真係喺球場嘅情景之下判斷嗰一球我應唔應該由自己嚟射門，又或者嗰一球我應該直接傳俾隊友。接波嘅嗰一個隊友應該企喺一個咩位置、咩時機之下去完成隊友部分。最後希望同大家都可以做到嘅嗰一樣嘢，就係建立一個屬於自己嘅進攻系統。唔淨止係你自己嘅一個個人進攻有啲咩選擇，就係去到你開始考慮埋你隊友咩情況之下俾你持球嘅嗰個威脅更加大、更加有利嘅話咧，咩時機你應該傳波？你作為一個隊友，你點樣去 follow 你嘅隊友俾你嘅嗰個助攻咧？係我哋希望最後尾大家都可以袋到落袋做到嘅嗰個目標啦。最後都會揾到自己嘅 recipe 啦，最後揾到自己嘅最後一個方法去訓練自己啊，係啦，每個位置都有相對嘅 recipe 嘅，咁之後我哋都會做多啲唔同位置嘅講解啊、課程啊，咁俾啲 information 大家嘅。好啦，咁我哋咁我相信兩位都冇乜要補充噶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我之後就會有更多嘅 podcast 去涵蓋唔同嘅 topic 嘅，咁希望呢幾十分鐘嘅 podcast 咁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大家記得去報名我哋嘅課程啊，咁非常之寶貴，提供非常多嘅價值嘅，咁大家一定會有得着嘅。好啦，咁大家下次見啦，拜拜。拜拜。